大家係我鋪76嘅小七啦，我人生第一次咧實試呢個18寸嘅超低音咧，就俾咗呢個 Perlisson R18S 呢一隻咁大隻嘅超低音啊！咁喺我哋 studio 入邊咧，其實不嬲都係玩開兩隻嘅超低音嘅。咁喺我哋左右兩邊角咧，都有兩隻嘅11寸超低音，就喺呢一個房間上面嘅。咁啊，我哋房間唔算太大，其實基本上咧喺嗰個量感上面咧都叫做可以應付到。咁不過你話去到一個超級震褲腳，而且一個好乾淨利落嘅低音咧就未算嘅。咁我一直咧都會諗，我哋係咪需要再加啲比較大單元啲嘅超低音咧？咁所以咧今日咧就問咗呢一個 P&O Hi-Fi 咧借咗呢一隻 Perlisson 嘅 R18S 啊。咁大家都知道 Perlisson 嘅subwoofer勁啦。咁究竟佢喺我哋嗰度一隻會有啲咩效果咧？即刻同大家實試一下嚟。提下大家訂閱我哋嘅 channel， 撳鐘仔撳全部，咁我哋有新嘅一個影片評測同埋一啲分享介紹咧，都可以即時通知到你啊！咁好啦，我哋而家見到呢一隻 Perlisson 嘅 R18S 咧就非常之巨型啊！咁咧佢其實就未算係最旗艦，因為最旗艦咧就係雙單元嘅。咁而家咧呢一個嘅 R 系列咧就係一隻單元嘅設計啊！咁啊見到前面呢一隻18寸就放咗喺度啦。咁啊除咗有18寸之外咧，亦都有其他唔同嘅寸數嘅。咁啊大家可以上去 P&O Hi-Fi 度睇睇。我成隻手立晒咧，其實咧佢推咧都不動如山嘅，咁所以咧都非常之難安裝。咁而安裝嘅時候咧，亦都要兩位大漢咧喺呢度咧就做到好多唔同嘅開箱，同埋咧轉來轉去，倒來倒去，有晒 pattern， 有晒程序，有晒步驟咧，先可以好好咁將呢隻subwoofer咧完好無缺地放咗喺呢一個位置嘅。咁而推動嘅時候咧，其實都要有啲小工具咧去墊翻個底咧先推到啊。咁所以咧，如果咧大家真係入手呢一個R18S 咧，其實就要留意翻啊，你屋企個位置咧真係安放好咧，就唔好搞佢啦嚇。咁啊前邊一隻大嘅18寸單元喺度啦，咁你見到呢條邊咧非常之厚嘅喎。咁啊下方咧就會有一個 Perlisson 嘅 logo 啊。機嘅上方咧就會有一個細細嘅 LCD 仔，入邊其實就已經可以控制到咧大細聲啊，或者係一啲嘅功能啊。咁因為佢本身都有3段嘅 EQ 嘅。咁 R18S 嘅背脊咧非常之簡單嘅，最上邊咧就會有一個 USB-A 嘅位置插位啊。咁呢個咧其實就係我哋做翻個 surface 嘅。咁而下邊咧就會有一個 input 一個 output， 咁啊都係 RCA 嘅。咁咧再下邊咧就係一個 balance 嘅一個 input 同埋 output 啦，咁啊好簡單嘅啫。最下方就會係一個開關掣同埋一個 IEC 插頭啊。嗱，咁呢一隻 R18S 咧，其實佢個原裝配件咧就仲有呢4隻嘅腳嘅。咁啊呢個4隻腳專貨翻咧呢一個地氈嘅平面咧，去做翻呢個移動嘅 R18S 呢隻咁重嘅subwoofer啊。咁而我自己咧亦都喺坊間咧揾咗個一啲咁嘅 pom 咧，就將呢一隻subwoofer升起咧，就方便咧我攝呢一隻腳落去嘅。咁而家咧我哋就不如先睇下咧呢一隻 R18S 嘅技術規格，跟住落嚟咧就梗係 PK 一下啦。呢一隻 Perlisson 嘅 R18S 18寸超低音咧，就用上咗呢個玻璃纖維振膜單元嘅，用上呢個32bit 嘅 ARM M4 Cortex 嘅雙精度浮點運算晶片嘅。另外咧，佢亦都有呢個 TI DSP 嘅48bit Data Pass 嘅一個引擎嘅。機頂上邊咧就會有一個2.4寸嘅 LCD 液晶輕觸顯示屏嘅。咁響應頻率方面咧就有3個唔同 EQ 嘅配搭嘅，咁啊包括咗 THX EQ Mode 嘅20Hz 至到288Hz，Large Room 嘅 EQ Mode 咧就係16Hz 至到288Hz，Small Room 嘅 EQ 咧就係25Hz 至到288Hz 嘅。內置嘅擴音機功率咧就達到1000W噶噃。超低音咧淨重就係57.3 kg 嘅。官方定價方面咧就係49,880蚊嘅。Hello。Into eternal pain. I am the way to go among the lost. 好啦，咁而家咧，我哋要換 subwoofer 嘅 set up 咧，就一定要喺部 AV 擴音機度咧，再做多一次嘅 auto cal 先嘅。咁啊，而家咧我就會將隻呢個 R18S 咧就已經放好咗喺我哋嘅左手邊角落頭位置啦。咁跟住咧就用翻呢個 Anthem 嘅 ARC 咧，同呢一隻 subwoofer 做翻個 calculation， 跟住之後咧就可以得出一個最好嘅效果啊！ Hello。
咧就睇咗2套嘅 4K UHD 電影咧嚟去試一試咧我哋本身嘅2隻 subwoofer 同埋咧呢一個 R18S 1隻18寸嘅比較嘅。一套咧就係《九龍城寨之圍城》啦，一套咧就係《John Wick》第4集。咁啊兩套咧其實就各有唔同嘅玩法嘅。咁啊《九龍城寨之圍城》咧就聽翻咧整體嘅空間感，同埋咧聽翻咧整體嘅連貫感個效果嘅。《九龍城寨圍城》咧我就揾咗開頭陳樂君喺巴士上邊逃走嗰段啦，另外咧就係古天樂同埋洪金寶咧就對打嗰一段嘅。如果喺雙10嘅狀態底下咧，因為個單元始終細，咁所以咧雖然我哋喺呢度嗰個反應係可以俾到一個好迅速嘅反應，亦都有一個好平均嘅3頻嘅喺度掃褲腳啊。成個低音包住你嗰個感覺咧，咁我老實講2隻嘅超低音即係單元喺11寸嘅狀態底下，雖然佢有多2隻嘅被動式單元嗰個幫助，但係都唔能夠做到咧有一個低音包圍住你，而且係乾淨利落嘅感覺嘅。呢個狀態底下，其實佢收放都比較快，咁所以咧有時咧超低音嗰種餘韻咧就未必可以係能夠喺嗰個狀態之下做得到啊。咁反而咧喺 Pearlison 入邊嘅 R18S 咧，佢雖然係1隻超低音擺咗一個角落頭，咁但係咧佢嗰個單元夠大啊，18寸咁大，咁就可以做到一個好浸淫式嘅低頻。咁而且咧，因為我哋做咗 Auto Cal 啦，咁佢浸淫式嘅低頻咧，仲係可以有翻個層次俾到我嘅，唔會太過亮嘅。咁就算係個量你覺得唔夠咧，其實喺個 App 度都可以好輕鬆就可以即時咧校到成個大細聲咧，就好方便地校到啊！九龍城寨我覺得佢會令到成個嘅氣氛係會好咗嘅。咁啊，同埋咧喺嗰個環境底下咧，你都會聽到一陣一陣嘅輕輕嘅低頻，單元大嘅超低音。喺理論上咧個量咁俾到你嘅同時咧就會有超多嘅駐波，咁同埋咧就會有一啲嘅低音嘅層次，可能一啲中頻位啊，或者係一啲超低音上少少嗰啲位置係會流失咗嘅。咁但係咧喺 R18S 入邊咧佢有個好處嘅，佢除咗可以俾到一個18寸盤嗰種低音量俾你之外咧，其實佢入邊啲層次咧亦都可以 keep 得翻嘅。咁但係咧當我哋睇 John Wick 4嘅時候咧，我特登試翻咧開頭 John Wick 打木樁嗰一段，咁大家可能都會知道呢一段其實我嚟試超低音又好，試你個家庭影院都好，呢一段係必試㗎啦。咁所以咧就特登揾翻呢一段嚟試。2個唔同嘅系統咧，雙10woofer佢打出嚟嗰個拳聲咧係永遠都做唔到 R18S 打出嚟嗰種嘅量同埋嗰種餘韻同埋嗰種空間包圍感。咁而喺呢一度咧，其實我亦都聽完就大鑊啦！呢個10woofer可以俾到呢一種嘅量感，而且一隻就可以搞得掂嘅話，都真係有啲拗教啊！好啦，咁啊頭先咧都講到咧 Pearlison 個 subwoofer 嘅 app 咁方便啦，咁而家咧我就同大家 go through 一下先。咁嗱，首先咧你只需要喺iPhone 啦或者係 Android 嘅手機咧喺 App Store 度打翻呢個 Pearlison 咧，佢就會揾到個 app 噶啦。咁我如果揾唔到嘅話，你打埋 R18S 咧就會更加清楚容易揾到。咁入到去之後咧，其實你就會已經見得到咧有個 Master Volume 喺度啦。咁而家係加4.5嘅。咁咧，你篤翻入隻 subwoofer度咧，就會見到翻而家個狀態啦。咁啊 EQ mode 咧，頭先我都有講過啦，有 THX mode、大房 mode、細房 mode。咁如果你屋企本身係比較大嘅啦，嘅空間咧，你就揀大房 mode 咧，佢嗰個下潛力就會再勁啲嘅。咁如果你話我下潛力唔使咁勁啦，我就用呢一個 small room，即係細房 mode 咧就已經 OK 啦。咁另外咧，下邊亦都有個 crossover 嘅，咁啊 crossover 咧就會俾你見得到，而家大概咧嗰個 crossover 嘅位置就係80 Hz 啦。咁啊跟住落去就係 phase 啦，咁 phase 就係本身就係0嘅。咁啊正常嚟講咧，因為部 M 咧我哋就會 set 咗佢有呢個 phase control 嘛，咁我哋就喺部 M 度 set 咗。咁而家佢用0就 OK 啦。咁用個 app 咧，你就可以坐翻喺皇帝位。一路就開住一個頻段咧，就一路調校到你聽到覺得個聲音最響最乾淨為止，咁就啱啦。PEQ 咧入邊咧，其實咧就會係一個好 detail 俾你咧，逐個 hertz 咧你去做翻個調校嘅。50 hertz 你想加幾多個 gain 加幾多，你都係喺度校啊。咁啊，另外就有 input control 啦。咁因為頭先都會有睇到機背咧就會有 RCA 嘅輸入同埋呢一個嘅平衡輸入。咁呢度咧其實亦都可以調校嘅。咁咧就非常之簡單地，你就可以咧 set up 到呢一隻 subwoofer，而且咧喺個 set up 上面嚟講咧，你係唔需要行埋去嘅。咁當然啦，你行埋去 subwoofer 度，個上面嘅 LCD 亦都可以俾你撳啊，都可以方便用得到。好啦，咁啊 app 咧就同大家分享完啦。咁不如咧而家睇多幾套電影啊，睇下我平時睇開嘅戲，咁睇下咧喺呢一隻 R18S 咧出嚟又會有啲咩效果先。
啱咧就睇多3套嘅電影啊！第一套咧就係金剛大戰哥斯拉啦，第二套就係呢一個阿麗塔銃夢啊！咁啊第3套咧就係007啊！咁啊喺開場墨西哥嗰段嘅007咧就會係佢一開場咧就同個女仔 kiss 完之後就走去做任務，跟住對面層樓冧檔落嚟咁樣。咁你喺呢一個 R18S 上邊嘅演繹咧，其實真係好輕鬆好輕鬆嘅。你見到佢咧係開下槍，係咁一個爆炸，咁其實你個褲腳已經感覺到震動嘅。咁呢個咧就真係一定係大單元，即係12寸以上、15寸、18寸先可以輕鬆俾你喺音壓唔係超大嘅情況底下都可以做到嘅一個效果嚟嘅。咁啊，另外咧就係佢冧晒樓嗰個狀態之下咧，咁理論上其實嗰個位係如果一啲咁大嘅超低音盤咧，其實都幾難去控制嘅。咁但係佢都可以咧好乾淨利落地去做得到嗰一個收收聲聲嗰啲低頻啊，或者係中間咧喺嗰個冧嘅時候咧，一啲沙沙石石咧都唔會俾呢一個低頻嘅量咧就取過咗。咁呢個咧，我覺得咧都幾好嘢嘅，因為佢呢一個低頻嗰個低音盤咁大個，去到18寸咧，其實如果你係要喺一個最低嘅位置至到去中間嗰啲位置，你可以控制得好嘅話咧，其實嗰個單元入邊嗰個結構同埋嗰個單元嘅物料咧，其實係做得非常之好，同埋咧控制個力非常之準先得嘅。咁跟住落去咧就會係 King Kong 啦，King Kong 嗰段咧就係哥斯拉喺香港搗亂嗰段啦，感覺都幾唔同嘅，因為以前咧我哋都會聽到一個好強嘅衝擊力，好快收快放嘅一個低頻，同埋咧一個好穿心嘅一個打心口嘅效果。咁但係咧就即係其實金剛叫啊，或者係哥斯拉叫嘅時候咧，你就會聽唔到嗰啲即係空氣之間嘅一啲低頻嘅回盪聲嘅。咁但係 R18S 咧佢就可以輕易做得到。咁而快收快放咧，佢就唔會有細單元咁爽快，但係佢都可以俾到一個好強勁嘅衝擊力我嘅，成件事係唔會拖泥帶水嘅，亦都可以俾到一個好乾淨嘅效果。同埋我幾驚喜就係喺我哋呢一個嘅 set up 底下咧，我哋用緊呢個 Cap 嘅喇叭啦。咁本身 Cap 嘅喇叭其實都係一個乾淨同埋高分析力㗎嘛，佢喺個銜接位上邊咧可以做得幾好嘅。咁尤其是咧，我頭先睇埋阿麗塔嗰段咧，因為佢嗰段就係一個鬥獸場嘅比試啊嘛，中間有好多唔同嘅 surround 位置，好多隻喇叭咁飛嚟飛去，你都可以聽到呢啲濕濕聲嗰啲聲都依然 keep 到之餘咧，就有一陣陣褲腳又喺度 keep 住啦。咁另外咧啲低頻嘅打心口嗰啲量咧，亦都可以埋到你個身邊嘅。咁呢個我覺得咧係幾難得可以做得到啊！即係縱使咧，即係 Precision 今次呢個 R18S 呢個系列 R 系列啦，未去到旗艦嘅位置，但係佢已經可以俾到一個咁樣嘅效果俾我。咁當然你問我即係話點樣我可以做得更加好？其實佢喺嗰個就係快收快放嗰個位嗰度，嗰啲 detail 位唔夠清晰。呢個我覺得咧就係佢一個即係咁大個盤得一個單元咧比較不足之處啦。嗱咁講翻啦，呢一隻嘅 Precision 嘅 R18S 咧，其實咧喺我哋呢一度咧，我自己實試嚟講咧，其實係有少少即係跌眼鏡嘅。咁跌眼鏡嘅原因就係因為我成日都睇死佢咧，就係得個量大冇層次嘅。冇呢一個嘅收放唔夠快嘅，咁但係咧呢個跌眼鏡就係話估唔到佢可以咧喺咁大個盤上面嗰個收放嗰個自愈能力都可以去到呢一個階段，唔會話咧下下都係淨係俾個量你，淨係俾個震褲腳你，淨係俾個超低音你，令到你咧覺得咧啲嘢好擁住咁樣樣。咁但係當然啦，頭先呢一隻 subwoofer 咧，我哋都特登將嗰個聲音校翻細少少嘅原因就係因為頭先如果最大嘅時候咧，譬如我睇 John Wick 嗰啲咧，其實佢係會令到成間房咧嗰啲天花嘅震動咧都會一路咁樣震嘅，有少少咧即係成間房除咗係我哋間房嘅本身建構嘅一啲 structure 之外咧，其實聽到咧我哋啲拍攝燈啊，其實我哋嗰啲擺喺度嗰啲器材啊，嗰啲全部都係有少少震嘅一個感覺嘅。咁所以咧呢隻 subwoofer 其實真係以我所覺得佢就唔 only 淨止應付到我哋呢一個200零尺嘅一個空間，再大啲嘅空間其實佢都頂得住嘅。咁啊，今次嚟講咧就試18寸啦，咁啊老實講就有少少念念不忘，亦都有啲即係驚驚地嘅，因為咧試過呢一種量感喺呢一間房出現之後咧，其實我自己都幾難可以用翻而家一對嘅超低音。咁啊，無論點都好啦，咁啊今次咧同大家分享呢一個 Precision 嘅 R18S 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啊，如果大家咧都想試下呢一隻超低音嘅效果咧，就不妨可以去翻 P&O Hi-Fi 嘅 showroom 咧，去自己實試一下啦。咁佢哋咧都會擺咗對喺度嘅。咁今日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咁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請俾個 like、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再撳埋個鐘仔，我哋好嘢就會通知你哋睇㗎啦。下次再見，拜拜。